到2026年啦，呢個 AIA 嘉年華嘅又嚟到我哋2026年嘅一年一度嘅 AIA。我哋咧今日咧就拍咗上呢個嘅寫呢個咩停車場啊？呢個政府停車場啦，中環。係啊，呢個停車場喺 AI 隔離咧就啱啱好，同埋咧一定要拍最頂樓，因為你睇下，哇幾靚！你睇下上面呢度，哇！呢度適合咧影下相啊，然之後打下卡啊，因為後邊就係咧康樂大廈同埋東方文華，係咪好靚啊？係喎。係啦，我哋行啦。天星停車場啊，都係25蚊個鐘啫，就喺中華海旁隔離，一拍低去 AIA 影埋個靚景，走得靚晒。唉，究竟我幾時先可以擁有一棟呢大廈？你睇街都係高樓大廈，中環全部都係。係。覺得幾時先有一棟可以屬於自己名下嘅寫字樓咧？幾時咧？爸爸，嗌你爸爸。我想要一棟大廈，可唔可以啊？可以。可以。幾時？咁晚啦，梗係瞓著覺啦。嚟到2026年啦，呢個 AIA 嘉年華嘅睇下先啦，有咩玩啊？呢啲得㗎啦。有。依家我哋玩呢個掟豆袋啊！好啊！掟豆袋有冇信心？我念力去掉死佢。OK， 掉死一個死物，一定掂。慢慢每下先。每下先啦。去似唔似馬城啊？似啊，馬城。Ready？ 哇！喂，大佬啊，有冇食飯啊？你請問，大佬。咁都得，嘉玲啊。嘉玲啊。類似啊，嘉玲。喂！前正方嘅變定，罐要冧低晒落台下邊先係中獎嘅，加油！有 feel 啦！哇，好勁啊，爸爸！哇！開心啊！可惜。哇，好犀利啊，爸爸！好，有你中意嘅唐老鴨啊！點整啊？睇下呢個玩咩先？唔該。嗱，你咁樣推出去咧，推嗰啲咯。跟住咧，嗱，你睇幾多分啦？10分咧就有獎啦。你停喺10分嗰個位就得啦。紫色嗰個啊！太大力啦！哇，勁啊！細力啲啊，唔好咁大力啊！喂，線！哇，爸爸好勁喎，3分喎！你可以撞佢去遠啲㗎，你可以，即係可以撞佢落10分嗰度嘅可以。哦，撞入嚟啊！哎呀！你仲有嘅原來。哇，咁重嘅喂！好重㗎。哦，原來咁嘅，哇，勁咗2分喎！有冇成本啊？你明唔明白咩叫？我唔明白。哇，好勁嘅3分。係啊，跌咗落街添。加4分，好。4分，哇，好勁啊！2分。哦，搭界都講得出，細夠嚟，好似泊車咁啊！泊車都搭界啊，突咗個指揮燈出去啊！咁你係嚟咗啦。隨機發動啊！有公仔佬喺度。隨機發動，你試下一掂咪即刻啲人衝過嚟。入去睇下。你睇爸爸偷笑。咁咪有啲嘢喺度嘅？唔知啊，可能擺喺度㗎。真係㗎。係啊。我以為呢啲人係喺度影緊相擺喺度嘅喎。我係大笨象。你係大笨象？冇錯。你係大笨象王啊？ 6-7 I'm Jack Alpha。Alpha，化石人。你又化石人。侏羅紀嚟啊你。侏羅紀人。打保齡有冇信心？冇啊。好。喂，呢個係好興喎而家。係啊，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呢個唔知狐狸嚟嘅。呢個全部冧晒先有喎。係啊。好難喎。冇錯啦。對你信任。哎呀！呢度啦。架勢因為得唔得？哎呀！哇係。點打啊大佬？飛過去我哋。哇！望正望，又翻嚟喎。又翻返機會。佢唔得㗎啦。哎呀，屌。OK。哇，好勁啊！
好煩，唔好嘈。哎呀！哎呀，哇，係大分歧。係咯，大分屏喎。哇，好難，好嘢。同大家拜個早年，新年快樂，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一本萬利，橫財就手，仲有咩啊？出入平安，馬運亨通，一路順風，冇咯。生菜、菜心、牛肉菜。咩嚟㗎？做乜 J 啊？你度？睇人哋玩咯，你睇人哋咁細個 BB 都可以玩到剩翻3個。嚇！Oh my god！犀利喎，真係。佢好細力咁推嘅咋。係㗎。係抱抱啊！5分有獎啊，爸爸。哇！0分，你中咗0分喎，爸爸。係啊，你中咗0分啊！哇！1分，加油啊，爸爸！哇！揸街喎，好似打街。哇！好勁啊，爸爸，球球都中啊！掟飛鏢。哦。OK。係打直定係拋物線㗎？拋物線啊！哇！即係拋物線喎。嚇，唔係1分嚟嘅咩？幾多分啊？唔知喎，係喎0分嚟嘅喎。Oh my god！哇，又0分唔係啊嘛，大佬。會0分你都係啊，搞錯啊！哦。哦，真係黐線啊！肯定攞唔到啊！哇，3分喎。3分咩？3分啊！哇，好勁啊！喂，你俾我2分媽咪，第一隻公仔靠你開齋啊！我哋睇黑色啊，媽咪。幾多啊？3分啊！哦，唔該。中一個就有獎啦呢個。哇！好睇住。哇，係咁勁嘅喂，識得追目標喎。哇，點樣入㗎？佢啱啱。咁樣，然後咧？咁樣，然後褪上嚟向後拉。向後拉。再向翻去頭先個位置。咁樣？咁樣係啦。哦。OK。唔準啊！位置正確㗎啦。哇，好難瞄喎，大佬。哇！中咗啊！都唔知太高定太低，完全睇唔到寫咗去邊度。好，我以為好似台灣嗰啲咁易添，原來係好難。手唔好放胡椒，打2拇指啊！呢單唔好跌出嚟就可以啦。拉雞。哦。拉雞。係咩？又好容易做咩？係啊。哇！點解唔用電話影咧？我唔知喎。屌你諗咩？我認識咗個新朋友啊，就係 Gummy Bear。啊，Linda！哇！呢個勁啊，推介大家。呢個60歲以上都可以玩呢個。犀利！起碼70歲啊！呢個阿婆。70歲啊！經典牛奶樽啊！哇 ！Oh my god！ 哇，差唔多喎。哇，差啲爆冷啊又，佢好易爆冷噶嘛。係咯。好 ，OK。OK。好嘢，唔該晒。好可惜啊！
鬼人笑撚咗。你想玩呢個啊？係啊。個秘訣就係將你嘅所有球攞晒出嚟嘅。你睇爸爸受咗好大壓力啊！個仇恨攞晒出嚟就冇事啦。記住玩嘅時候唔可以笑。哦，一笑就掃太陽。破功啊 ！OK，唔該晒你。嚇？你偷拍景啊？係啊，有少。好，頭先條友有啲似麻城啊，教我哋。哥哥個 feel 啊，形體啊，做手啊，語氣好似麻城。做手真落台喎。哦。呢個係咪個氣場好啲啊？呢個？係啊，呢張台點解你揀呢張嘅？因為有條你晾住你腳嘛嗰度。哦，OK。明咯。信心。掟佢。行開啲先，開啲空間。哇！估你唔到喎，犀利喎！大獎啦，爸爸準備。哇！差過真係。等陣落開埋先。哇！經典一刻嚟啦！哇！哇！好勁喎，真係。犀利。咁勁嘅點解？撞彩啫。勁啊！撞彩。哇！爸爸好勁啊你。唔使講。係啊。犀利。喂，開齋啊！第一隻啊，你知唔知今日？係喎。今日7嚿水第一隻，爸爸。唉，慘啊！咁貴嘅呢個嘢，7嚿水大佬，唉，送7嚿水俾你啦。好啦。好係呢個啦，今次中就係靠呢個啦，1、2、3。哦，哇，原來係咁嘅。好，中就係靠呢個啦，第二次，咁啊1、2、3。好。嚟。中，為咗咁都中真係堅喎。好嚟啦，係呢個啦，1、2、3。完全邊都揩唔到啊！我都想試一個遠距離，我攞個遠距離喂，仲冇啊？俾幾多個啊？last啦，好啦，放下氣啦。加油啦！娛樂自我娛樂啊，大佬！冇啦，氣餒啦！好氣餒啊！特別新聞報導，我係你嘅主持人。今日我哋玩咗700蚊，淨係贏咗一隻公仔。好嘢！我哋由掟中公仔嘅參賽者嚟講下呢個得獎感受。非常之好彩，冇乜技術可言，純粹係一個lucky。喂，你面都紅埋喎，喂大佬咩事？係咩？凍啊可能。唔係真係面紅喎，你睇下。係咩？你睇下面都紅。可能凍啊。係咯，海南島。唔係可能凍。係啊，可能。啲嘢凍啊嘛。救命啊！係咯。OK。爸爸想唔想參加中年好聲音啊？應該係老年聲音。哦，老年好。嗱，而家帶你去1號廠參加中年好聲音啊！今日呢個無線電視新聞已經係報告完畢。好彩而家上咗 TVB，個個都想同我生 BB。係，喂呢個係咩嚟㗎？哦，係喎。做呢個。我唔記得咗啦。哦。哎呀！細獎，哇，得喎，犀利喎！係咯。喂，你真係玩親都得嘅喎，呢個我發現。700蚊第2隻公仔。噴妹史迪仔啊！噴妹，喂大佬你咩年代㗎？你係咪花姐嚟㗎？侏羅紀啊！唔係啊嘛，拆咗10年咁緊要。拆咗10年㗎，後尾隻仔，哇好得意啊，爸爸！你係唔係公仔？嚟啦！呢個聽講好容易㗎，呢個掟入個嘴，然之後抽分數。哎呀，好驚啊！好驚啊！哦，4，哎呀，100，擘大嘴啊！
哎0分，4分先有，肯定唔斷啦。擘大個死人嘴啊！哎呦，又係0分，好嚟個猜㗎。4分，4分，咁真係點啊？哎呦，真係點啊？4分，哎呀，0分，大鑊。4分，4分，4，哇！2個0分 ，Oh my god！ 連咗4個0分好冇？4分，4分，啊！要幾分啊？哇！救命啊！嚇！真係要最右喎！哎，仆街！獎嗰度4次機會啊！中一次就有獎㗎啦，6次入面。哦，係落到底啊，係咪啊？即係用呢個跳環啦，由上甩到去下面。快刀斬亂麻，好勁喎！爸爸好勁啊！唔好壓力，唔好壓力。哇，好犀利喎，落到底嘅。唉，唔好實唔得先，俾啲信心，可能你好勁咧，係咪先？佢自己轉出嚟喎，記得呢個。係啊，自己轉出嚟啊。未啊，未啊，唔係啊，呢個膠嚟嘅，呢度唔會響㗎，呢度。俾甜頭你先，咪一開始。係咯，但係你唔喐佢會自己轉出嚟，好黐線呢個嘢。係啊。你睇下，一路追住。哇！勁！哇，勁啊勁啊！哇！轉翻出嚟啦。可以玩1個鐘喎。OK。哦。好嘢，到爸爸咪到哥哥。每下，慢慢每下先。哇，其實呢個位點入咧？呢個位最尾等我諗下先，唔使喐佢轉翻出嚟嘅喎，你睇下，你睇下你唔喐佢咪轉翻出嚟咯，你睇下，因為佢順住㗎嘛。等我模擬下先，點怎掂落去？救命啊！好，唔緊要啦，嚟啦。救命！好緊張。走先啊，係咁先啊，下次再玩啦。呢個中1個就得㗎咯喎。下咗一個又細啲啦，唔緊要，玩下啫嘛。咪就係，哇！好嘢！試一試個力先咯，第一下。哇！你睇爸爸。哇！好勁喎！犀利喎！犀利喎，爸爸。出盡奶力喎！你睇佢隻手，一係泵過去，哇！爸爸冇大力啊，平時翻工。哇！哎呀，大唔大力㗎？其實掟上去要好大力㗎。爸爸對呢啲極限運動係好好奇。你玩唔玩？唔玩。你玩唔玩？黐線！喺度撲街仔啊！笑死！大打爸爸有冇錯？你係走開。哇！咁樣食喎，黐線！哇！其實你諗下，我哋嘅人生幾廿年咧，我應該呢世都唔會有機會體驗呢樣嘢㗎喎。係咯。原來有啲嘢係真係呢世你都唔會做到嘅。冇錯。你點樣做到啊？唉，冇啊，冇，唔去，走啦，唔做啦，翻去啦，最多。唉，唔好意思嘅，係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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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。掟唔掟最高嗰個你估下？最高嗰個啊？中間嗰隻。掟頭。即係貓豬下面嗰隻。應該 OK 嘅。試下先。哎呀！係加啲準程度啫。揩到佢，但係做唔到。佢係 fake 嘅。
喂，中啊！嚟多次，一個都有啊！掉佢個嘴啊，其實係。掉嘴啊！佢嘴過我爸好細喎。係啊，掉到佢收聲。兩個。維師兄咁勁嘅。兩個。媽咪揀第二行。邊剔啊？依家戰利品有青蛙貓、XO 醬同埋史迪 J。OK。哇係！你竟然騎中國係國寶？救命啊！係國寶啊！哇係！哇！唔係爛泥扶唔上樹。肥豬王。肥豬王。呢啲裝置咧，你以為係唔玩得咧？其實騎咗上去係冇人理喎，係可以俾你玩嘅喎，原來。係啊，幾多工作人員都唔理喎。人要有新目標，我已經知道下一隻想騎咩啦，就係噔噔。騎三角龍。差唔多啦。你騎嗰條頸咧係。哇！好難啊條頸都大佬。揾咗嚟食嗰呢隻易啲喎。呢隻，哎呀！馴服咗呢隻龍啦已經，馴龍。驚啊！喂，勁啊！喂，影咗相先啊，大佬幫我。好似有啲頭。唔穩陣啊！呢個唔穩陣啊嘛，呢個。哇！我驚佢個頭撲出嚟喎。哇！恐龍都俾你騎到啊！梗係啦，使乜講啊？新寵物啦。我俾你隻恐龍妹。咩叫恐龍妹啊？真係好撚樣衰嘅女仔咯。屌你啊！你發現到啲咩啊？斷咗佢隻手指喂。死咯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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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慘啦慘啦！哎呀，好痛啊！哎呀哎呀！決定一個全新嘅企劃，就係等爸爸同媽咪有翻重回拍拖嘅感覺，就係玩呢個噔噔。哇！咁快嘅。屌！哇！哇！好快啊，開始快啊！暈啊真係！哇！黐線！哇！暈啦暈啦！好。thank you。哎呀！哇！見到媽咪最中意鴨仔啊 ！OK，thank you， 好得意喎！嘅今日嘅戰利品有咩啊？你介紹下爸爸。呢個 XO 醬係咪啊？呢個 XO 醬。係有 XO 醬。 XO 醬。係呢個。呢個青蛙貓貓。青蛙貓貓，冇錯啦。係啦，仲有一隻係咩啊？係史迪 J。史迪基。係呢個好靚，佢呢度係香港雪糕嚟嘅。香港雪糕車嗰啲雪糕批。係咯，好靚啊！呢個其實呢個真係迪士尼㗎。最好玩係咩 game 啊？個個 game 都好玩。個個 game 都好玩。咁大愛啊喂！好到你，最好玩咩 game 啊？個 game 玩啊，鴨仔咯，玩遊戲係啊。你覺得咩 game 最好玩啊？AI。我覺得鴨，哎呀哇！喂，你多次 sorry 多次。成個 AI 2025至2026，你覺得邊個 game 最好玩？我覺得鴨仔係最好玩嘅，因為原來佢可以轉到好快，好快。佢4個 token 嘅價錢，佢可以有400個 token 嘅感覺。你覺得呢？我覺得最好玩係騎熊貓。騎熊貓，下年再見啦，拜拜啊！下年再見啊，各位，拜拜。生活。大人2.0，好，拜拜。今宵再會。好，今宵再會。觀眾晚安。化石又出現啦。